咁佢咧就揾翻就揾咗個仔，我哋就啱啱喺呢個草原咁啊，加入去㗎嘛，有時唔使驚，我哋冇做違法嘅事，就唔使驚，知唔知？嗯。我哋啱食沙班，可能陣間就會有一個回報啦。唔肯啊，唔肯啊！佢知道佢而家就多啲人會比較民主啲人比較識有嘅。你哋嗰邊咧就俾啲內政我，佢個今晚又早又餓啦，又咩啊？好嘛，我哋都支持工作嘅，係嘛？個女已經喺佢老婆個女已經喺把上好叻唔係話佢而家唔翻啦，我而家都可以家長佢有冇辦法？有違法，假嘅違法。嗰機會呢個係假嘅。慢慢忙咯，係啊，我哋幫你忙啫，放心，我哋呢度有兩個慢慢做。啊，我俾翻個電話嗰個。